我係屋崙婦女選民聯盟主席 Ernestine Nettles。我想提醒大家，民主唔係一項觀賞性運動，我哋都必須盡自己一份力量去投票，鼓勵我哋周圍每一個人都投票。我代表屋崙女性選民聯盟，歡迎你參加我哋嘅2025年選民教育同埋候選人論壇。我哋係100%嘅義工組織，一個致力於促進公民參與嘅無黨派組織。我哋好榮幸能夠喺呢度為候選人同社區成員提供平台，以討論至關重要嘅問題。我哋嘅女性選民聯盟相信，當選民獲得公平、公開同尊重嘅對話嘅時候呢，民主就會蓬勃發展。我哋今日嘅目標係創造一個空間，等每位候選人都可以分享佢哋嘅願景，而你哋選民可以獲得做出明智決定所需嘅真知灼見。我哋感謝候選人抽出時間嚟到呢度，同埋佢哋對公共安全同服務公眾嘅承諾。我哋仲感謝聽眾參與呢個民主嘅進程。等我哋確保今日嘅討論保持尊重、有益、有建設性，同埋專注於問題上邊。請暫緩發表評論同鼓掌，直到論壇結束為止。我哋都喺呢度，因為我哋熱愛屋崙，歡迎來到參加呢個論壇，等我哋度過一個資訊充實嘅美好時光。多謝。所以再一次咧，歡迎同埋感謝大家今日參加我哋呢個屋崙市長候選人論壇。我係 Tracy Edward Moore 博士，係屋崙婦女選民聯盟嘅成員，亦都係8名黑人婦女組織嘅成員。我係 Helen Hutchison， 我亦都係一名義工，亦都係屋崙婦女選民聯盟嘅成員。今日我哋好高興聯同以下合作伙伴 Alpha Kappa Alpha 姐妹會、Alpha Nu Omega 分會、美國大學婦女協會、屋崙 Piedmont 分會、長者獨立中心、La-Raza 法律中心、全國8名黑人婦女聯盟、屋崙華埠聯盟、屋崙華埠社區促進會、屋崙非洲裔商會、Piedmont 松樹鄰里協會、Spur，同埋我哋有2個媒體合作伙伴，分別係 KTOP 同埋 KALW。婦女選民聯盟係一個享有信譽嘅會員組織，鼓勵知情同積極參與政府。本聯盟參與議題倡議同埋選民教育。聯盟嘅倡議部可以就議題或者選票提案採取立場。本論壇由聯盟嘅教育部主辦，教育部唔會背書或反對候選人或者政黨，亦都唔會就議題或者選票提案採取立場。喺我哋介紹候選人之前呢，我哋有啲實務需要有所說明。候選人同其社區合作伙伴都已經同意依據為本次論壇所制定嘅指引參與。候選人論壇由 KTOP 屋崙嘅有線電視接入站進行電視轉播，並且喺市政府嘅網站 http oakland.gov/oakmtg 喺上面直播。論壇正在錄影中，稍後可以屋崙婦女選民聯盟嘅網站或者 YouTube 頻道上面觀看。屋崙婦女選民聯盟擁有今次活動錄影嘅所有權，唔允許由 KTOP 以外任何人拍攝或者錄影會議嘅事情。好啦，共有9名候選人競選市長一職，佢哋係 Sue Robinson、Barbara Lee、Christina Grabo、Mindy Ruth Penchenu、Lauren Manuel Taylor、Elizabeth Sweeney、Rina Jenny Webb、Peter Liu 劉思遠同埋 Eric Simpson。候選人如果讀你嘅名讀得唔正確嘅話，請見諒。有關呢個論壇嘅流程啦，候選人嘅發言順序係隨機分派嘅，每
每位候選人將有1分半鐘嘅時間回答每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將向所有候選人提出，之後每個問題將向一組組嘅3名候選人提出，將唔會有分別嘅反駁時間，但候選人可以選擇使用部分或全部嘅1分半鐘時間用嚟反駁另一個候選人嘅回答，或者回應前一個問題裏邊嘅議題。回答完所有問題後呢，每位候選人將有1分半鐘嘅總結發言時間。我要求候選人密切留心計時員，因為佢哋會用係唔同嘅顏色嘅標誌發出信號，說明仲剩低30秒鐘或者係必須停止。作為主持人，我哋亦可以以口頭方式咧係俾出呢啲提示。今次論壇呢啲提問係由經由婦女選民聯盟同埋我哋合作伙伴預先準備嘅。好啦，我哋亦都會會接受現場觀眾提問。如果你想提問呢，你可以舉手，我哋一位義工呢會俾你一張索引卡，等你喺上面寫下問題。請保持你嘅問題簡潔明了，並且向所有候選人提出，而唔係個別候選人。我哋將在時間允許嘅情況下，嘗試容納盡可能多嘅問題。喺我哋俾候選人開始發言之前，候選人必須按下你面前嘅開啟按鈕，並且直接對住麥克風呢係講話，我哋先可以聽到你。發言結束後呢，請務必將麥克風按回關閉位置。最後，今日在座各位候選人同埋聽眾呢都請呢係保持禮貌，使用文明嘅語言同埋尊重他人。我哋所以喺呢一度呢，係因為我哋深切關心屋倫。我哋可能喺如何解決問題方面存在分歧，但係我哋可以尊重其他人同埋進行文明討論。最後提醒大家，請暫緩你嘅掌聲同埋反應至會議最後嘅時候。現在係時候咧，係向候選人開始回答發問啦。我第一個問題要問所有候選人，將由 Sue Robinson 開始。屋倫預計未來幾年將出現2.8億美元嘅赤字。今次選舉後唔太久咧，無論邊個當選市長咧，都必須提出一個能夠解決赤字嘅2025至27年財政年度嘅預算計劃。喺短期內咧，你實際上可以做啲乜嘢嚟開始恢復本市嘅財政健康呢？Sue Robinson 係嘅，好，非常謝謝。咁首先。當市長接手嘅時候，實際個大局已定，預算必須喺5月1號通過。今次選舉係4月15號，你都必須明白咧，清點選票需要一啲時間。因此，我預計一旦預算提交市會表決咧，我唔認為作為市長咧係仲會對預算有太多嘅發言權。最主要嘅咧係我哋有個收入嘅問題，我哋冇一個業務計劃，我哋嘅業務計劃書喺5年前到咗期，我哋呢個城市似乎總係等待三藩市復甦，咁樣我哋可以繼續做三藩市所做嘅任何事情。因此我哋需要有一個市長能夠將我哋同三藩市分開，停止做一味係做佢對方所做嘅事情。佢哋有同我哋一樣嘅問題，因為我們一定係跟隨住佢哋所做嘅一切。我哋必須致力追求收入嘅方面，我亦遭遇咗一場重大嘅商業房地產崩盤，所有城市都喺經歷呢個情況，所以問題往往正是我哋解決方案。呢個空置嘅建築可以成為我哋解決方案。第一呢，通過推展改造辦公室用途計劃，我哋有機會利用一啲空置嘅建築物，建立一個稅收增量融資區。其他城市就討論呢個問題，但我深信建設一個新嘅屋倫，走出去做生意發展，等各個公司投資於我哋嘅未來，我哋嘅願景，我哋嘅希望變成嘅樣子。呢個係一個清潔綠色新經濟嘅城市，所以我話係市長辦公室嘅發展商業主導權，走出去通過業務計劃增加我哋嘅收入，我哋可以同其他城市競爭，因為佢哋而家呢嘅竊取我哋嘅業務，我哋真係喺度偷走我哋嘅業務。當我哋坐喺呢度咩都唔做，相信我一定一直喺十字路口停止。係呢女士，首先我哋正處於個危機中，我哋預算陷入危機，但呢個仍唔係，亦都唔係偶然發生嘅事。我哋需要解決結構性失衡嘅問題，例如我實際上為本市帶來咗數以百萬計嘅聯邦COVID疫情救濟金。之前嘅預算係基於假設 COVID 救濟金持續嚟制定嘅，呢個
本來就唔係咁樣嘅，就唔應該咁。作為市長，我將要求進行內部評估、鑑證審計，以確定浪費、欺詐、濫用以及可以提高部門效率嘅地方。我哋需要協助重置同埋重組本市，以確定、以穩定同改善屋倫嘅財務償付能力。其次，我哋必須增加收入。我支持當前嘅銷售稅選票提案，提案將銷售稅從10.25%提高到70.75%。呢個當然會帶來額外嘅收入，使到我哋同其他城市持平。接下嚟，我認為我哋必須睇到屋倫應得數以百萬計嘅收入，我哋理應得到個異己嘅份額。我哋必須確保我哋嘅稅收入得到資金會公平分配。例如屋倫應該參與 WO 提案資金分配嘅討論，以便將稅金收入用於住房方面，爭取 C 提案資金用於兒童保育。我哋必須收取額外嘅罰款、罰單、許可證費，向空置店鋪徵稅。另外數以百萬元嘅數金未收到，因此我需要一種平衡嘅制定預算方式，我哋需要量入為出。Grapple 女士，係嘅，我相信我哋城市呢將需要決定係否通過 A 提案。重要嘅係我哋要通過 A 提案嚟配合一項消除預算赤字嘅長期解決方案。呢個意味住 A 提案大約需要持續執行10年。但係咧，如果 A 提案未能通過，我哋必須考慮其他嘅解決方案，例如撰寫資助申請，同埋堅持我哋喺加州預算裏邊應該享有嘅權利。我哋亦都有辦法咧，按照咧我哋嘅預算咧，對每個部門進行微小或者係略微嘅削減。呢個意味住咧係佢哋每個項目咧都削減係1%，又係每個項目都減係1%。由我哋預算對每種類型嘅項目削減1%咧，亦都係釋放大量嘅資金。我有咗呢啲資金咧，就可以將赤字控制住，可以快速消除赤字，即使喺我哋市長2年嘅短期任內，亦都可以。多謝 Patrick 女士，係多謝 Patrick 女士。首先，我認為我哋重新開發屋倫會係好重要。屋倫曾經係個主要嘅偉大嘅工業城市，冇咗工業同製造業，冇咗對你嘅小商業做出支援咧，你就不可能有一座偉大嘅城市。因此，我會引入政府效率部嚟清理城市嘅預算同財政。我相信呢啲錢中好多都俾咗係呢個非政府組織同埋非牟利組織，呢種係一種浪費。我哋唔需要咁做，我哋需要真正重建呢座城市。我唔支持 A 提案，我認為屋倫唔需要添加一項稅收。本市嘅人咧係被徵稅咧太多啦。正如我講咧，我哋需要係等到工業製造業恢復正常，等本市真正恢復生產力。所以由呢個角度嚟睇咧，我認為咧呢啲係你必須採取嘅首要措施，因為呢個城市亦都曾經你知道有住屋倫嘅喺度吸毒嘛，正係我哋會做另外一件事，我會採取行動打擊毒品，打擊芬太尼同埋販毒集團。而且因為如果你人口喺度吸毒，你就冇可能做一個高效嘅城市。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會用呢個方式進行重建，將本市嘅全體居民都銘記在心。呢個真係好重要。而家有時間做呢件事，但係將問題更多堆積拖下去呢，係只會將情況變得更差，而且會令所有問題日益嚴重。所以我鼓勵大家認真從呢個角度思考，我哋必須以革命性嘅思考方式嚟重建屋倫。多謝 Taylor 先生。係嘅，作為一名前管理顧問企業家，我曾經指導大型組織解決收支方面嘅財務危機。我哋一直係入不敷支。呢種情況必須停止，我必須做出艱難但係必要嘅選擇，等所有利益相關者都係坐喺談判桌前，咁樣我哋先至可以短期內減少支出並且增加我哋嘅收入。係嘅，我哋必須極端專注於增加收入，而唔係僅僅係向聯邦州同或者其他合作夥伴尋求資金嚟幫助支撐我哋。我哋仲必須咧靠自己成長，建立我哋嘅商業社區，發展社區，刺激經濟。
我哋必須研究點樣提高我哋城市嘅運營效率，我哋點樣看待我哋嘅加班，將其轉向全職員工，咁樣會係更加有效。我有啲必須要睇睇我哋點樣支付大額嘅係資金，我哋喺支付係超過1.3億美元嘅債務利息，我哋必須重組或對我哋嘅債務再融資，減少支付利息，釋放數以百萬美元計嘅資金。積極尋求外部資金亦都會好好。此外呢，我哋必須考慮等到服務商、供應商同其他人坐到談判桌前，然後呢可以減少我哋嘅係合同支出嘅。多謝，係唔該，係 Sweeney 女士。屋崙其實冇預算問題，有嘅係想像力問題。我哋陷入咗相同嘅短期解決問題嘅循環，因此呢，我哋需要切實嚟改變呢種情況。我哋需要優先對市預算做個審計，我哋亦都需要專注於使到所有屋崙人受益嘅創收專案，而且呢係唔僅僅係對開發商或者大型企業有利。與此同時，我哋需要專注於使到所有屋崙人受益嘅公司合作夥伴嘅關係，亦都有一啲精心挑選嘅公司呢係可以呢係贊助我哋。我哋仲需要喺預算過程裏邊考慮社區制定預算，因為喺屋崙呢係納稅人應該對預算嘅花費方式有發言權。唔該，Web 女士，大家下午好，感謝婦女選民聯盟呢今日為我哋主辦論壇。我係臨時市長新任命嘅預算諮詢委員會委員，所以我實際上已經喺度努力工作，喺度檢視我哋嘅預算。我哋冇陷入危機，甚至一啲都冇。我哋有大約16億美元嘅聯邦資金，有6億美元用於我哋嘅住房，有3.32億美元呢係來自我哋屋崙港。我哋擁有 AA 提案約係3000萬美元嘅資金，我有 ALL 提案嘅圖書館資金，我亦都有 W 提案呢將會帶來大約1.28億美元。所以請對任何更多嘅徵稅講拒絕。我哋絕對係灣區稅收最高嘅城市，我敢於肯定係加利福尼亞州絕對係美國前10名。我哋負擔唔起，我哋只需要更聰明使用我哋取得嘅資金，就創收新嘅收入而言呢，增加收入嘅直接方法係運用我哋已經有嘅資源。屋崙港啦，三藩市正在利用佢哋嘅港口引入旅遊業，使用公主郵輪公司係吸引自動旅遊、吸引自動餐廳訪客、吸引需要向商店購物嘅人。呢個就係我哋社區嘅人流。仲有呢，我哋可以通過方式將我哋嘅港口用於國防部嘅海事用途嘅。好啦，劉先生，我將以每張200美元嘅價格出售隱藏攜帶槍支嘅許可證。我哋喺加州呢有4000萬居民，因此呢，僅喺大都會地區就有6至到700萬人啦。因此，如果我哋向呢啲人呢係出售100萬張隱藏攜帶許可證呢，我哋將有2億美元嘅收益，而且我將會係教人們呢係點樣喺2年內成為百萬富翁，10年內成為億萬富翁。我哋將舉辦大型研討會，我會向人們呢係收取每人200美元嘅費用，等佢哋嚟了解我係點樣致富嘅，同埋佢哋亦都可以點樣致富。Simpson 先生，屋崙工人面臨嘅社會危機，生活條件嘅惡化，我哋賺取足夠嘅錢嚟生活同埋支援居住同養家糊口所面臨嘅挑戰，都唔係城市預算造成嘅。我哋面臨嘅痛苦狀況係由世界造成嘅。要了解屋崙工人面臨嘅屋崙社會危機，我哋必須了解世界，以及我哋喺世界範圍內面臨嘅資本主義危機嘅難以招架嘅動盪。現在正在進行嘅戰爭，要了解屋崙，等我哋睇睇烏克蘭，等我哋睇睇以色列正在發生嘅戰爭，經濟危機正在推動更多嘅戰爭。我必須喺呢個背景下嚟睇世界。
勞動人民係社會上邊唯一對戰爭同埋剝削唔感興趣嘅階層。等我哋同億萬富翁決裂，將工人階級放喺首位，唔好將債券持有人放喺第一位啦。我哋需要喺美國掌權，並且組建一個工人政府。多謝。下一個問題咧，將從咧係 Barbara Lee 開始，然後係Grapple 小姐，然後係 Mighty Pension。咁我哋下一個問題啦。歐倫面對嘅赤字主要係來自一般用途基金，個基金係警察同消防服務嘅主要資金來源。作為市長，你將點樣維持或者加強屋崙嘅公共安全服務，又能夠同時解決赤字問題呢？我哋先由呢個 Barbara Lee 回答開始。非常感謝你嘅提問。係嘅，呢個意味住咧，我哋有大約咧係只有30%嘅資金可以用喺其他所有事情。所以咧，作為市長，我會做幾件事。首先咧，選民喺11月通過咗 NN 提案。呢個提案提出咗一項全面嘅公共安全計劃。佢當然而言咧，需要700名警察，仲需要通過一項停火嘅計劃嚟落實係預防犯罪工作。我哋仲要將預防犯罪作為重點，咁我哋先可以騰出警察時間嚟從事警務工作。此外，我確實知道咧，係我哋可能需要大約850名警官㗎。呢個當然係長期嘅目標，但與此同時，更重要係確保警察唔好困身。通過使用好可能是科技啦，咁佢哋咧就可以上街巡邏同埋執行警察嘅警務工作。呢個正係佢哋受僱應該做嘅事。此外咧，我哋必須確保聯邦警察監察員。我哋需要聯邦監察。呢種聯邦監察，歐倫已經接受咗20年嘅監察，我哋仲冇滿足到問責條件。我有必要做到。我哋花費數以百萬美元計喺經過談判達成嘅和解協定，因此我哋需要查看警察嘅加班費耗用金額問題。我哋需要查看加班時間同埋加班費花費，並且確保加班費咧係透明嘅。警察局對呢啲資源接受問責，因為佢佔去咗一般用途基金嘅70%。我哋需要亦都要確保我哋執行 NN 提案。唔該。Grapple 女士，係嘅，我哋必須保護我哋嘅公共服務，我哋屋崙嘅警察局同埋我哋屋崙消防局 OPD、OFD 呢個好重要，因為除咗鄰里守望等係項目之外呢，我仲需要商業守望。商業守望咧，可以幫助我哋嘅企業喺經濟中發展壯大，嚟支援更強大嘅經濟體。當我哋考慮支付稅金嗰陣咧，你知道呢，我哋嘅越算越好呢，我哋市嘅經濟計劃就越好。屋崙消防局呢，我哋唔能夠冒險等教堂或者其他建築物被燒毀，等嗰度啲人咧係被奪走生命，呢個係一種係暴行嚟嘅。我哋係需要讓消防部門咧係得到盡可能多嘅幫助。而我哋嘅屋崙警察局呢，我哋應該有一個7月嘅警察學堂，嚟確保我哋能夠保護我哋目前嘅警察免於加班後冇依法得到係加班費。咁係多謝㗎。唔該 Mindy Pension。你要做嘅第一件事係真正去阻止我哋警察真正開展工作嘅本市條例。大多數人都冇意識到呢，而家屋崙市嘅條例呢係令人望而生畏嘅。因此，如果你要繼續向前，我哋確實需要增加警察嘅數量。但係你咁做呢，你必須了解解決2件事，一個係本市嘅條例啦。作為市長，呢個係我要解決嘅第一件事。我已經同業內人士進行咗好多討論，
佢實際上知道必須改變啲乜嘢。其次，你必須要去除咗嗰個聯邦嘅監察嘅委員會，委員會花費市政府咧係數以百萬計美元，實際上阻礙咗我哋警察做佢哋必須做嘅事。第三，當我哋重開警察學堂嘅時候，我哋需要確保啲乜嘢呢？你如果係負責管理市預算，你唔會話對唔住，我哋冇辦法唔削減警察預算。你應該削減 MACRO 緊項目嘅預算，佢啲計劃咧對警察嘅警務工作冇幫助。因此，如果我哋真嘅係採用呢啲步驟呢，咁我哋就可以騰出我哋警官嘅人手，我實際上就唔會有咁多加班時間，因為當你冇足夠警察呢，佢哋現在就冇辦法唔加班啦，強制加班啦。所以呢啲係必須採取嘅一啲步驟。我仲有好多要講嘅，但我認為呢啲係優先事項。你將屋崙嘅人口放在第一位，而唔係投機者，亦都唔係銀行家。多謝。我哋下一個問題將交由係 Taylor 先生、Sweeney 女士同埋 Webb 女士回答。請描述你嘅領導風格，並且解釋佢點樣改善市政府嘅職能，同埋佢能夠點樣提高政府嘅回應速度同埋平易近人嚟幫助建立信任呢？多謝。我嘅領導風格呢，作為一名前管理顧問，我喺包容性促進型領導方面磨練咗我嘅領導風格。喺呢方面，對我哋嘅城市真正將利益相關者納入我哋考量決策嘅當中，亦都就係話咧，係納入嗰啲感受到我哋決策影響嘅人到決策過程當中係至關重要嘅。我所依賴嘅係確保所有利益相關者都參與進嚟。我哋匯集咗來自跨越政治光譜嘅人嚟幫助我哋喺最頑固嘅困難挑戰中前行。例如，比如講當我係堅決反對削減警察經費嘅時候呢，因為我知道從執法部門拎走5000萬美元呢，會令到屋崙人處於危險之中。我亦都會加倍呢，致力於重新構想公共安全，以及佢可能同埋意味住啲乜嘢。呢個意味着恒常將140多名喺屋崙人聚在一起，思考同埋解拆嚴峻嘅困難挑戰，並且制定真正嘅解決方案。我們同時並且開始實施嗰啲方案。呢個只係將人們聚集一起嘅眾多例子其中一個，等佢哋參與呢個過程，指導人們完成呢個過程，然後確保我哋喺一天努力過後呢係獲得切實嘅成果嘅。Sweeney 女士。我嘅領導風格咧係有富有遠見、以人為本同埋團結嘅。我唔隸屬於任何黨派。我咁樣做嘅一個原因咧係我想接觸唔同黨派嘅人，並且將人哋團結起來。我覺得我突破咗領導力嘅界限。當我還仲係加州大學伯克萊分校嘅學生，而且落得本科學位嘅時候，我係加州男子賽艇隊裏邊唯一嘅女性。嗰隊咧係賽艇隊隨後贏得咗 Pac-10 嘅錦標賽，因此作為賽艇隊嘅舵手，我負責掌舵激勵賽艇運動員同埋指導練習。因此喺我早年嘅時候就有經驗，確保8支長同時進入屋崙三角洲嘅水中，將人哋團結起嚟，確保我哋所有9場比賽都朝住當前嘅願景最終目標前進。嗰個係非常艱難嘅團隊，因為人哋對個團隊寄予厚望。我因此以後能夠將呢啲經驗帶到其他領導角色裏邊。當我仲係哈佛大學嘅研究生嘅時候呢，我係嗰度嘅田徑教練，我亦都係一個棟篤笑喜劇演員同埋製作人，將好多唔同嘅棟篤笑喜劇演員入起來，幫助人們同埋觀眾玩得開心。所以我係一個好獨特嘅領導經驗。我相信呢啲背景呢，真係同當前嘅政治場景有所不同。我覺得呢個係政治界呢，係令人耳目一新嘅聲音。Webb 女士，我嘅領導技能同我身為領導者已經向本市得到展示同埋證明。當我冒住生命危險站出嚟反對一直困擾我哋城市嘅腐敗嘅時候呢，我就係咁樣嘅領導者。其次，我鼓勵大家喺3月24日下周一呢，喺我哋嘅州議會大樓呢，同我一起行動。喺過去嘅4年裏邊，我一直領導我哋嘅 Moms Demand Action 媽媽訴求行動嘅加州立法行動團隊。我哋前往拜訪我哋嘅係參議員、眾議員，
同立法者會面呢，亦都前往我哋嘅總檢察長辦公室。我哋最直接撥發俾屋倫大約1000到2000萬美元嘅資金負有責任，嗰就係支付 Ceasefire 停火計劃嘅錢，就係呢為預防暴力支付嘅錢，又係用喺支援 Youth Alive 嘅錢，仲有屋倫升、屋倫 Rising， 仲有另外一個係乜嘢呢？但係呢，呢個正係我哋要喺度做緊嘅工作。如果你下個禮拜一有空呢，請同我一起去州議會大樓。最後呢，我係一個名歷史學家，我而家戴住呢個耳環上邊呢，寫住我哋人民 We the People 嘅字樣。我最近去咗國會圖書館檔案博物館呢，喺度聽到一個故事，我印象好深刻，係有關第一個獲得諾貝爾和平獎嘅女性嘅，佢名係叫 Jane Addams。佢接管咗一個犯罪猖獗、受垃圾困擾嘅城市，並且喺1年之內扭轉咗局面，只係憑藉社區嘅努力。謝謝。我哋下一個問題呢，將交俾係 Peter Liu、劉先生、Eric Simpson 同埋 Sue Robinson 咧係回答。問題係你預計同警察委員嘅關係係點嘅樣嘅呢？有人話要增加警力，你將點樣確保警察嘅所謂唔超出憲法授權嘅範圍，而且同時能夠係免除聯邦嘅監督呢？我哋由Peter Liu 劉先生開始。警察委員會咧有啲忙不過來，我想做嘅咧係睇到警察部隊將佢哋自己大部分活動咧分配俾民兵。好啦，我哋將建立倫理民兵，方法係每名警察將組織7到25名義工，呢個係憲法規定嘅民兵，佢哋將配備武器。我會訓練佢哋做防禦戰術，因為我係一名退伍嘅戰鬥軍人。一旦我哋有倫理守望隊，我哋就會喺十字路口安裝保安攝像頭。因此呢，無論係咩時候發生咩事情呢，佢呢都會實時出現喺互聯網上面。咁樣人哋就喺唔出門嘅情況之下呢，關注佢哋嘅倫理。咁亦都意味可以忽略警察委員會，因為警察委員會呢冇太多嘅事可做，希望佢哋可以制定政策，等到警察更加活躍。但我認為美國民兵喺打擊犯罪方面會採取比警察更為係大膽嘅姿態，而且如果山上發生野火，有需要進行疏散嘅話，咁我哋只需要召嚟民兵啟動佢哋就能從山上疏散人們。而家呢911系統都唔發揮作用嘅。因此咧，無論警察委員會做乜嘢，而家都係失敗嘅。唔該 Eric Simpson。呢個都係一樣嘅，滲透到資本主義社會嘅狗咬狗價值觀咧，亦都滲透到警察局裏邊。我哋睇到咧，唔僅止咧係表現喺警察對勞動人民嘅暴力，同埋對勞動人民嘅藐視上面。仲表現喺當勞動人民咧係需要治安幫助嘅時候咧，警察經常輕忽對待，唔對求助作出回應。我係支持法治嘅，我唔贊成削減警察經費。歷經好多個10年咧，勞動人民組織起嚟，並且協議對警察暴行咧係訂立咗限制。我同我嘅政黨都有份參與組織人們起來限制警權，以及要求警察遵守為工人階級着想嘅行為標準。咁只要富人管理屋倫市咧，州同埋美國咧，警察就會為佢哋嘅利益服務。直到勞動人民組織一個新嘅政府，不然警察就會永遠為富人嘅利益服務。唔該 Sue Robinson。我贊成等政府唔再介入我哋嘅公共安全，等政治唔再介入我哋公共安全。我認為我哋對警察委員會有所不滿。去年呢，警察委員會發生咗好多鬧劇，似乎並未受到認真關注。
你知道如果我哋有新嘅警察委員會，然後咧你知道啦，目前嘅警察委員會被指迎合特殊利益，因此你知道啦，我哋贊成重新評估任命過程，所以我贊成重新評估任命過程。當我哋嘅公共安全已經好似屋崙咁嘅程度被政治化嘅時候呢，我唔認為等政客任命委員會成員係一個好主意，因為咁好快就會變得政治化。因此我認為我哋需要重新評估委員會成員嘅任命標準同埋任命過程。最後呢，你知道你睇屋崙啦，我哋需要對本市進行良好嘅係監管，所以呢，我哋對負責監管我哋部門嘅7層官僚架構存有疑問。我哋警察局內部存在重大嘅文化問題，我哋所有人都必須提出呢啲問題。為乜嘢我哋嘅市嘅公共安全崩塌咗呢？你知道喺疫症大流行之前，我哋冇足夠警察，人哋打電話俾我哋或者電話查問我哋點樣做得嚟啊？所以我哋必須睇睇下有啲咩變化。由於大批解僱高級警官呢，警察部門出現咗係文化崩塌，基於警務危機，一個全國性嘅警務危機，我哋嘅公共安全被政治化，因此我哋需要政治遠離，唔再成為障礙。然後呢，屋崙有健康公共安全，我哋需要一個市長承諾做到呢一點，唔要做出政治選擇，因為本市嘅人嘅生命會處於危險之中。多謝。下一個問題將交俾 Grapple 女士、Patron 女士同 Taylor 先生。你對屋崙嘅成長同發展有咩願景？你可以喺第一年採取邊一啲行動步驟嚟實現呢個願景？你認為我哋可以實際咁吸引邊啲特定類型嘅行業咧嚟到屋崙呢？咁而家由 Grapple 女士先開始。屋崙需要更多嘅經濟發展，呢個意味住我哋需要有多啲嘅係贈金資助。屋崙人可以係獲得貸款嚟開設有幫助嘅戰略商業，呢個係等到係員工同埋係商業東主都有更多嘅餘地，通過實際購買嘢呢嚟發展經濟。我哋需要有職業道德，我哋需要向我哋嘅年輕人灌輸，例如高中生同埋新近畢業嘅高中生，為佢哋制定有利於經濟嘅計劃，咁呢係以便佢哋能夠獲得實習機會，並且擁有係繼續前進嘅履歷基礎，繼續係上學啦，繼續賺錢，並且繼續同更好嘅經濟榜樣合作。企業係我哋需要嘅。我由10幾歲起呢，就一直係屋崙家族企業嘅一個成員。我知道呢個需要協調，呢個需要繳納稅款，呢個需要支付汽油費，但希望佢更加似呢係電動汽車咁樣。多謝。Pat 全聯女士，我哋屋崙嘅願景係我能夠睇得到嘅係降低稅收嘅激勵計劃，並且從特朗普總統合作，幫助實際嘅行業。比如睇睇隔離嘅阿拉米達市，阿拉米達啱啱引進咗一家從事同聚變相關嘅公司。我認為我哋需要喺屋崙都係咁做。點解唔做呢？等嚟改變東屋崙。東屋崙唔需要命定係毒品嘅天堂，願景嘅一部分必須係擺脫毒品。我想就這一點講一下，因為我想花啲時間嚟討論呢個問題。你知道我哋屋崙有嚴重嘅毒品問題，芬太尼同埋其他毒品，我哋需要做一啲我哋認為三藩市已經做過嘅事情。佢個名叫做 DMAC 計劃，即係攜手完警察局同埋警察局咧，同聯邦政府合作。我想人哋知道呢，就喺屋崙呢度 DMAC 啱啱逮捕咗3名實際上同錫那羅亞犯罪集團合作嘅人，佢哋竟然將毒品從屋崙運到三藩市。而家我哋必須解決呢個問題，呢個係願景嘅一個部分。呢個同引入天然氣公司並非兩極分明。點解唔喺度引入新嘅係聚變相關嘅公司呢？為咩唔開設 3D 嘅製造業呢？你可以引進各種各樣嘅行業，
但係你需要一個整體計劃嚟做到呢一點。作為市長，呢個係我主要考慮因素之一。如果你想睇好似東屋崙嘅地方，想像一下將佢重新睇起嚟咧，好似屋崙一個美麗嘅地區咁樣。多謝，多謝係 Taylor 先生係嘅。喺我嘅領導下咧，屋崙將開門營業，我哋創造成長嘅機會嚟擴大呢塊餅，咁樣咧，我哋所有人都會受益。我哋亦都可以實現我哋嘅價值觀，而唔係等個大餅係縮水。我哋咧要係結果要係爭奪呢個麵包稅。為咗增益企業，我都需要了解企業點解會失敗，掙扎着離開我哋嘅城市。首先係我哋市政府官僚主義，我哋將確保我哋為小企業建立禮賓服務，以便佢哋能夠喺市政廳中獲得支持，擺脫官僚架構嘅束縛。而啲官僚制度往往導致許多小企業咧失敗或者跌跌撞撞，成本係另一個原因。我必須幫助佢哋降低成本。我提議咧，對於年收入低過150萬美元嘅小企業，我係取消佢嘅商業執照稅。此外，我哋嘅規劃同埋樓宇部門咧，建立一個準時鐘，以便我哋能夠有效同高效咁向前邁進。當呢啲企業試圖獲得許可證付費、領許可證嚟起步同埋行動嘅時候，我哋唔會成為佢哋嘅瓶頸。我哋仲必須專注於幫助佢哋增加收入。其中一個部分係啟動我哋嘅商業走廊，等到更多人咧嚟到我哋城市，增進我哋城市嘅公共關係同媒體關係。咁樣我哋就唔會有人驚啦嚟到市中心。係啦，我哋必須要將解決公共安全作為基線，但係我哋可以做得更多。謝謝。我哋下一個問題將提交 Elizabeth Sweeney、Winner Webb 同埋 Peter Liu 回答。問題係從已經完成嘅審計報告中可以得知啲乜嘢呢？你將如何根據呢啲發現採取行動？我哋由係 Elizabeth Sweeney 開始。我會專注於繼續進行審計，然後更加提高本市嘅透明度。我覺得我哋喺公共安全上面花咗好多錢，呢個喺屋崙係絕對需要嘅。但我認為咧，喺屋崙市70%嘅一般用途基金資金都用咗喺公共安全，相比規模大小相似嘅沙加緬道咧，沙加緬道只係大約只有40%用於公共安全啫。因此我哋需要揾出點樣可以將呢個咁嘅花費控制好，比如花喺公共安全上嘅錢。一個好大嘅原因可能係加班費，但係隨着時間嘅推移，像我哋嘅城市肯定有呢個需要。因此我哋肯定需要做更多嘅研究預算，更多了解我哋喺邊啲方面花費咗大量資金喺基礎設施同埋公共安全，並且了解我哋喺邊啲方面咧進行咗不必要嘅支出。因此我哋肯定需要進行更清晰嘅溝通，特別係投入大量資金嘅部門咧係進行溝通，並且研究屋崙同屋崙規模相當嘅城市，睇睇同我哋比較可以喺邊啲方面做出改變。並且從我哋周圍嘅大城市咧係學習。屋崙係一個了不起嘅城市，我哋只需要做更多嘅工作。我哋已經完成咗一半啦，我哋做咗個審計，我哋仲未曾完全完成，但係呢個係我哋需要採取嘅50個步驟中嘅一步，以確保我哋審計同預算未來更加透明。多謝，係 Webb 女士。呢個係真嘅 Winner， 我哋喜歡講俾人哋知道。諗諗你個膝頭哥，記住呢個對你會有幫助。我會講呢，我對我哋嘅市審計官係 Michael Houston 啦，佢嘅辦公室呢已經發表嘅報告啦，一直係喺度引發同啟動呢啲審計嘅報告人嘅報告係印象深刻。一個例子，佢哋咧係最近發布一份報告，指出市工務部咧我相信係交通部喺加班費上多付咗160萬美元。如果呢啲錢用喺政府服務或者而個街道會俾錢清潔，你知道我哋有2個城市同我哋係同一條路上邊 Fremont 咧連續6年咧係被評為美國最快樂嘅城市。第2名咧係聖荷西屋崙其實都配得上呢個㗎。我哋同樣咁漂亮，同樣咁係壯大，實際上更加強大，有更多嘅機會。我哋嘅港口可以帶嚟俾佢哋能產生嘅更多嘅收入。我哋只需要對我哋嘅資源負責。
我哋必須對我哋已經喺公民身上加徵嘅稅收負責。我哋理應有乾淨嘅街道，佢哋嘅學校理應得到投資。呢個就係我哋投票係想見到嘅結果。只要我哋繼續不善管理呢啲資金，我哋就會繼續生活喺一個第三世界式嘅係屋崙。唔該，跟住仲有係 Peter Liu 劉先生，我會更加專注於娛樂嘅消費。我呢會喺湖邊裝放一個係巨大嘅水滑梯呢，將佢變成一個有彈跳屋嘅水上樂園。有燒烤架，如果我哋為人哋提供呢啲活動，佢哋就會係有更少嘅時間去犯罪啦。如果我哋教人哋點樣以合法嘅方式係致富呢，佢哋肯定唔會剝奪其他人嘅生命同財產。因此呢，如果我係市長呢，我係分撥款，我係唔會撥款俾，甚至會係取消對無家可歸者計劃嘅撥款，因為呢啲計劃呢，甚至係冇效嘅。我會攞呢啲錢呢，就係用於屋崙每一個有相當大小嘅公園，將呢啲公園呢改建成獨特嘅主題公園。例如呢係Dinmont Park 公園，我哋可以變成一個音樂會嘅場地。你知道，所以本地藝術家同你可以喺本地嘅公園演出，無論去邊個去嗰度呢，都會喜歡佢哋嘅音樂。我哋可以向樂隊捐款，我都可以向樂隊捐款。我哋意思係話呢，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呢個將為屋崙創造大量就業機會，因為我哋吸引來自灣區各個地方嘅遊客嚟參觀我哋嘅公園。我哋可以將每個有相當大小公園轉變成獨特嘅主題公園景點。呢個將為本市帶來大量收入。謝謝。咁樣啦，下一個問題呢，將由 Simpson 先生開始，然後係 Robertson 女士同 Lee 女士。我哋將改換一下話題。支持藝術嘅都市政策可以使到藝術推動經濟發展。最近嘅一項 SPUR Spur 嘅研究呢，以係克里夫蘭市為例，嗰個城市呢建立咗強大嘅藝術資助基礎設施，其中包括每年由煙草稅產生嘅1200萬美元嘅資金。丹佛市使用1美分嘅銷售稅，每年產生咗1800萬美金嘅藝術資金，並且採取債券啦。提案咧嚟振興市中心走廊。屋崙最近取消咗大部分撥給係藝術嘅資金，作為削減支出嘅一部分。所以問題係你能夠提出邊啲可靠嘅公共收入來源，同埋呢啲公私合作嘅夥伴關係，或者其他策略嚟支援同振興屋崙嘅藝術界呢？ Simpson 先生，我實際上呢，喺青少年時代呢，喺藝術學校讀書嘅時候呢，就加入咗社會主義運動，即係社會主義工人黨嘅。所以我喺每個方面都有一啲。我係一名終身藝術家啦，我亦都係社會主義工人黨咧嘅戰鬥分子，所以我喺呢一方面多少咧都算係一個利益相關者。實際上，我認為咧，古巴樹立咗一個好好嘅榜樣，說明乜嘢係社會係唔應該做嘅。喺我哋嘅社會裏邊呢，一切都同金錢有關。如果你係一名成功嘅藝術家，你會賺到數以百萬計嘅美元。一切都同銷售同商品有關，但喺古巴呢，佢哋樹立咗唔同嘅榜樣。冇錢，一個受到美國各種制裁嘅小島，佢哋擁有繁榮嘅藝術環境、美妙嘅音樂，每個人都參與其中。我認為呢個係藝術嘅工作場所取向嘅一個例子。呢個同支出係冇關嘅，佢同動員工人階級嘅自我價值同埋人類團結嘅話呢，就會密切相關。喺呢個方面呢，亦都正如許多其他方面呢，古巴樹立咗一個好好嘅榜樣。多謝。唔該係 Sue Robinson。你知道屋崙做好多事嘅方式呢，只係將錢呢係分散到係各個地方，冇真正一個好嘅計劃。我睇到呢係一個巨大機會，等我哋有一個藝術同文化嘅收入升級計劃。所以你知道，作為市長，我認為我有機會制定一個商業同旅遊倡議案。再一次呢，呢個關乎將屋崙同三藩市分開，
並且將本市變成世界級嘅目的地。我哋允許許多有歷史性嘅街區變成破敗不堪。我哋冇係俾我哋一啲紀念碑式嘅地標咧應有嘅關注。我哋嘅呢度一啲地區非常有市場嘅，完全可以將我哋同其他城市區咧係分開，將屋崙打造成一個獨特嘅目的地。我哋有黑人文化區，我哋一個性小眾 LGBTQ 加係區，佢哋喺藝術上一直非常活躍。因此，為咗獲得更多嘅藝術收入，你必須制定收入升級計劃。你必須了解作為一個城市點樣將藝術係貨幣化。將我嚟講呢，對我嚟講呢，喺商業同旅遊下呢，市長可以進入城市並且就宣傳推廣嚟獲得更多資金。我哋可以尋求慈善事業嘅幫助。我哋可以向高淨值身價高嘅人呢係提出一個計劃，顯示我哋點呢可以對藝術同屋崙作出投資。呢個係唔僅止喺呢度嗰度咧係做散點式投資，並且成為一個藝術城市，而係擁有一個有凝聚力收入升級計劃，以一種雙重底線嘅方式真正建立我哋藝術社區。就像咁樣咧，就會係振興我哋嘅地區，並以一種集中方式使我哋城市同其他城市區分開嚟。呢個就係我哋投資藝術文化嘅方式。唔該，呢女士。支援屋崙嘅藝術同文化事業應該係我哋呢度所有政策嘅優先事項。我認為咧，重要嘅係要確保我哋了解支持藝術家同文化工作者以及一般藝術嘅倍增力。我知道500萬美元咧有所幫助。實際上呢筆投資將有助於啟動一個繁榮嘅藝術社區。事實上咧，當你睇到 Jack London 係廣場，呢度係集市同埋文化活動嘅理所場所。我認為公共機構應該做出貢獻。我哋將會利用我哋全州範圍公司合作伙伴中嘅影響力，例如就喺屋崙呢度呢，我會咧同屋崙講，東灣水務局東灣區嘅公園，願當局討論投資呢500萬美元。我知道呢個將幫助佢哋確保我哋嘅社區嘅藝術家唔淨止可以存活落嚟，而且更加會繁榮滋長。屋崙係一個多元化社區，通過我哋嘅藝術，我哋睇到同埋了解到屋崙嘅心臟同靈魂。我哋需要將呢個咧視為優先事項，以及我哋所有努力嘅政策。然後係我哋嘅合作伙伴關係。我想將呢啲我哋需要將呢個係視為優先事項啦，同埋我哋所有努力同政策。然後呢係我哋所有嘅合作伙伴關係。我想將呢啲帶到議事日程上邊呢嚟支援呢個美麗嘅城市。非常感謝。我哋將繼續討論以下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將由 Mindy、Pat Chan 同埋 Lauren Taylor 同埋 Elizabeth Sweeney 回答。問題係你會建議點樣改善基本嘅城市服務，例如填補坑洞啦、減少非法傾倒啦，同埋縮短311電話回應時間。我哋將由 Mindy 開始。我會回答呢個問題。我哋都想花啲時間呢，用部分時間回應有關藝術嘅問題。呢個又回到咗我哋所講嘅基本問題。即係話點樣管理一個城市嘅唯一方法。呢個顯然係2025年啦。垃圾回收唔應該係問題。我知道點樣收集垃圾，所以我問你啦，為乜嘢屋崙睇起嚟係咁嘅樣子呢？以往做嘅係咩原因？都做到啦嗎？所以呢個真係一個領導力嘅問題，優先排序要做嘅事情。因為呢個真係唔係錢嘅問題，呢個係錯誤，係你點樣確定需要做嘅事情嘅優先順序嘅問題。無論係坑洞定係引進一個行業。現在咧，我想談談藝術呢個問題，因為呢個亦都係不同嘅關乎你點樣發展一個城市嘅問題。我記得，因為我73歲啦，所以呢個唔係我職業。我記得曾幾何時我哋發展得好繁榮。我認為藝術問題一部分可以追溯到教育。我哋需要喺我哋學校裏邊接受古典音樂教育。我認為呢個非常重要，因為如果孩子們有課程，如果佢哋有管弦樂隊呢，我記得因為我係一名職業古典音樂家，我仲記得我喺紐約市嘅經歷。我從小就有機會去管弦樂團演奏，當然係以唱歌為起點嘅樂器。而呢個造就我哋未來世代屋崙所需要嘅公民。謝謝。唔該下 Lauren Taylor。係嘅，所以我厭倦咗人哋咧係從外地入嚟到啦，需要我導航啦，開車帶佢哋走邊一條路先至去到我屋企。
因為我感到好尷尬，唔想為我嘅城市找藉口。因此咧係啲坑洞啊、非法傾倒同埋其他基礎設施咧，呢啲係基本問題，我哋絕對必須加以處理。咁樣講係咩意思呢？我哋必須量度，否則咧我哋將無法實現我哋正在謀求嘅成功。我將確保我哋實施部門層面嘅績效管理，以確保我們唔僅只有既定嘅目標，我哋仲正喺度咧係努力實現可以量度嘅目標。而且我哋會定期量度我哋實現呢啲目標嘅進度，定期嘅里程碑，睇睇我哋係咪走咗正軌。呢個係你作為聽眾、選民、居民將能夠看到嘅。我哋有表現冇又冇，我哋必須要承諾問責。我自己、部門領導人同其他人，呢個將係至關重要嘅。我哋仲必須承認，我哋要做出結構性改變。喺我哋嘅人力資源部門呢，我哋必須能夠更高效咁招聘人手，引進員工嘅時間唔能夠拖咁長。呢個就係我點解我哋有大量嘅職位空缺。當涉及到項目管理嘅各個方面嘅時候呢，始終如一咁保持呢一點，幫助確保我哋嘅部門以客戶服務為重點。咁樣當人哋嚟到嘅時候，我哋唔僅只關注為咩我哋係唔能夠做到事情，我實際會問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為你辦妥啲事情呢？唔該，仲有係 Elizabeth Sweeney， 我想翻到關於公共安全同藝術兩個問題。所以現在我正在討論點樣為屋崙招聘更多警察等等等等。所以而家呢，我知道成為一名警察比成為一名奧運選手更加難，因為我曾經是一名奧運選手，2018年嘅奧運會嘅選手。我喺2023、2024年申請做警察，我被告知呢，喺小組面試同埋敏捷性測試後連續呢2年排名第一，但係由於行政原因被拒絕啦。可能係因為我冇及時提交推薦信，佢講過俾我聽咧提交推薦信嘅截止日期，諸如此類嘅原因。無論點都好啦，因此我哋有足夠多嘅警察或潛在警察申請成為屋崙嘅警察，我哋只需要簡化招聘流程，等候選人不至於因為申請緣故要向原來僱主請假多天等，以致花費數以百計嘅美元。我哋亦都唔應該喺僱傭一名警察嘅第一個星期就需要為佢嗰套制服支付$1000。喺藝術方面，我喺屋崙受到好大影響。我喺屋崙公立學校長大，喺藝術課上嘅記憶之一係為瓷磚上顏色。呢啲瓷磚而家掛喺 Rockridge 捷運車站裏面，以紀念屋崙山火嘅事件。我亦都係 Claremont 小學同埋初中爵士樂隊一員，後來幫助我成為一名棟篤笑喜劇演員同特技演員。偶爾喺好萊塢演出。我嘅棟篤笑喜劇節目呢，係採取公司合作伙伴關係，喜劇演員投稿，然後佢哋被投資者僱用嚇。謝謝。下一個問題將交俾 Web 女士、劉先生同埋 Simpson 先生嚟回答。小商業遭受咗商業門面犯罪、汽車闖入、缺乏人流同埋認為城市某些地區唔安全嘅負面睇法。你計劃點樣支持屋崙嘅小商業？ Web 女士，佢哋密切同跟屋崙警察合作，亦都十分支持係警察局。人哋經常問我為咩要提出呢個問題。我有家人係屋崙警察局嘅警長同埋督察，所以我對執法人員同我哋嘅消防部門有住深厚嘅尊重同埋熱愛。佢哋每日都冒住生命危險，值得我哋嘅尊重同支持。所以呢個係首要嘅。我哋必須俾大家安全穩定社區，咁樣我哋先可以吸引到企業。Stockton 市喺不得不宣布破產後呢，就反而做得好好，因為佢哋確定咗確保咗小商業嘅經濟發展。呢個就係屋崙賴以建立嘅因素。我哋嘅小商業、我哋嘅音樂、我哋嘅文化，呢個就係屋崙賴以建立嘅因素。如果你都願意，請閉上眼睛片刻。我想讓你想像屋崙曾經是點嘅樣呢？有夠想像呢 Ansel Adams 咗喺Jack London 我哋海濱寫作、繪畫同拍照嘛。想像一下鳥兒飛進湖岸嘅首個野生動物保護區，或者想像一下由第7街響起嘅音樂喺我哋嘅交響樂同埋我哋學校裏。呢個呢就係屋崙。我哋一次又一次幫助療癒呢個國家。而家係我哋互相療癒、共同努力、認識我哋鄰居嘅時候啦。睇低你旁邊嘅人，只係為咗幫助我哋嘅社區，等孩子哋安全，等老人家安全。劉先生，
我有一個係遲啲啦啟動嘅計劃，呢個數以萬計嘅企業，呢個就係我哋必須做嘅。我哋舉辦研討會，屆時將有1000人參加，佢哋將按郵遞區號咧係進行分組，然後將佢分成7人或者更多人嘅小組，佢將帶嚟佢哋對做生意嘅諗法，邊個經由佢哋嘅小組投票咧係選為最佳創意，邊一個咧就係一家公司嘅總裁，然後根據佢哋嘅簡歷，佢哋將投票決定邊個成為財務主管，邊個會當秘書。所以咧，假設獲勝嘅想法係一張床，呢係一張管狀嘅床。假設你住一棟20層建築1樓嘅共同公寓好啦，假設發生一場地震，出現咗倒塌嘅情況，你會好安全，因為你會喺一張管狀嘅床裏邊，你係金屬做嘅半英寸厚度嘅金屬咁樣。假設你為研究嗰個產品需要花費2000美元嚟製作原型，但係你會以1萬美元嘅價格將佢賣給法官同埋警察。因為如果有駕車路過嘅槍手，你會係好安全，因為你會係瞓喺床度好安全。因此咧，幾年後咧，Mancini 同埋 Sleepwell 床褥公司可能會回心轉意，話我喜歡你嘅創意，我係想以咧係5000萬美元嘅價格收購。如果你賣咗佢，咁你就成為百萬富翁啦。呢個就係美國資本主義嘅運作方式。如果你每周工作40個小時，咁你永遠咧都冇可能賺到咁多嘅錢。非常感謝你，Simpson先生。我係工會中人，我喺一家工廠工作，我係工會會員，我工會係 BCTGM 本地125工會。所以我唔係一個小商業東主。但前幾日喺午餐室裏咧，我同一個同事傾起，佢係一個商人啦，一名小商人。由於市政府官員嘅藐視同埋官僚主義啦，以及市政府同其他機構包括衛生部門缺少支持，佢喺果谷區經營嘅店鋪倒閉咗啦。佢面臨嘅令人沮喪嘅狀況呢，店鋪嘅門不斷咧係俾人哋打爛。呢個小商人同埋小商人所表達嘅對工人同婦女嘅藐視，都反映咗嗰個階級喺度係邊個階級喺度管理屋崙。億萬富翁階層為咗佢哋嘅利益啦而經營屋崙，而呢度係存在嘅整個社會制度反映咗呢種藐視。我哋面臨嘅社會危機唔係管理問題，冇辦法通過管理策略或者唔同嘅提案去解決。呢個係一個由邊個階層統治嘅問題。我哋需要徹底打破億萬富翁家族嘅政治壟斷。幾十年嚟，億萬富翁家族一直控制住屋崙同美國嘅政治。多謝。多謝。咁接住落嚟嘅下一個文章係我哋最後一個問題，以便我哋按時結束。呢個問題將交俾咧係 Susan Robinson、Barbara Lee 同埋Grapple 女士回答。問題係咁嘅，有好多收入嘅資金流專門用於住房同埋無家可歸者服務，包括來自城市稅收嘅資金同埋縣州同埋聯邦嘅資金，以及少量資金來自一般用途基金。目前嘅資金並唔能夠有效解決不斷增長嘅無家可歸人口，所以問題嚟啦，需要改變啲乜嘢先至能夠等到呢啲資源咧係產生影響？解釋你將做啲乜嘢，但仲未做過嘅，以解決呢個關鍵問題，以及你將會點樣係為佢提供資金。我哋想由 Sue Robinson 開始。係啊，我哋需要咁做，因為無家可歸嘅住房權利。首先，我哋要為每個無家可歸者建造一所房子。我哋已經做咗10年啦。喺全美國同加州所有城市裏邊咧，我哋嘅無家可歸嘅比例係最大嘅。所以住房就係基礎設施，我哋必須建造住房。我哋面臨住房危機，但我哋唔能夠等到成千上萬嘅人流落喺城市嘅街道上。我意思係話咧，當你等人會喺貧窮中度過咁長時間咧，要等到佢哋擺脫困境，將會非常困難。因此，我哋需要做嘅係制定正確嘅目標同目的，而呢個就係擺脫貧困。我必須讓人哋擺脫貧困，我哋必須讓市縣承擔建設基礎設施嘅責任，使到人哋能夠復康同埋擺脫貧困。
我哋必須設定一啲積極進取嘅目標，喺多少年內咧，將貧困率降低係25%。如果我哋唔開始等政府正確對正確嘅事情問責啦，咁在我睇嚟咧，咁嗰個就係貧困。咁樣我哋有太多嘅人進入補助性住房，而冇人足夠嘅人離開，呢個系統係唔可能持續永久嘅。當你進入嘅人數多於離開人數，就冇退出嘅策略咧，亦都冇真正關注點樣等人哋擺脫貧困嘅時候咧，只係喺度建造住房單位。我哋冇等到政府對正確問題問責。請記住，如果我哋專注打擊貧困，呢個將與我哋喺勞動力同埋其他項目所做嘅好多工作聯繫起嚟。突然之間呢，我將有一個綜合嘅系統，共同努力使人們擺脫貧困。呢個係美國各地不斷喺度嚴峻嘅問題。如果我哋通過直面呢個問題試圖解決佢哋呢，我們只會喺未來10年繼續咁樣做下去。謝謝。Barbara Lee。為屋倫居民包括無家可歸者提供可負擔房，一直係我首要任務。我通過籌集數以百萬美元嘅資金咁樣做。喺我擔任州議院土地使用委員會主席嘅時候，亦都係同樣。我會立即做以下幾件事。首先，我哋專業背景係一名臨床社會工作者，因此我嘅專業視界咧嚟看待每個人同埋整個社會嘅影響。因此我必須建造更多嘅可負擔房屋、過渡性住房同埋永久性住房。但係我哋點樣為此提供資金呢？有好多途徑。作為市長，我會建立一個公司合作夥伴辦公室，嚟尋求公共同私人資源嚟投資於可負擔房屋。我需要更多可負擔房屋。我仲會確保當屋倫獲得 W 提案嘅公平份額嘅時候呢，呢啲錢好快就會數以百萬美元。我必須喺談判桌上佔有一席之位。屋倫必須得到應有嘅份額，仲有退伍軍人。佢哋大約有400名生活在屋倫街頭嘅退伍軍人。不幸嘅係，我哋需要建立更好嘅合作夥伴關係。我同退役軍人部 VA 建立咗合作夥伴關係，嚟確保 VA 為我哋嘅退伍軍人提供住房。最後我想講呢係數據表明經濟援助確實幫助咗嗰啲無家可歸嘅人，就似係喺呢個俄勒岡州嘅 Portland 市咁樣。我會研究試點專案，睇睇一個試點嘅專案，我哋可以點樣提供幫助無家可歸嘅人就業機會，等佢哋去清理殘破樓宇。我相信並且知道我哋可以為屋倫做得更好。好啦，最後係 Crapple 女士。目前阿拉美突然超過一半嘅無家可歸者居住喺屋倫。呢個意味住我哋必須採取一些措施啦，嚴厲嘅措施嚟遏止屋倫嘅無家可歸情況。呢個聽起嚟好殘忍，但係我哋需要全面呢喺度無家可歸者營地生活成為非法，咁樣呢，我哋就可以通過社會服務呢係為人們尋找家園。嗰啲做住販賣毒品等等極端事情嘅人會受到監控，送進監獄，唔僅止呢係發警告或者打佢一巴掌咁樣。此外呢，人們進入急需嘅精神健康服務，獲得呢啲類型嘅服務。人哋需要社會服務先至能夠擁有過渡性住房同埋可負擔房屋。可負擔房屋意味着咧係每個人都可以維持自己同埋家人嘅生活。我希望呢，你從中領會得到嘅最重要一點係咧，呢個係一項嚴厲嘅措施。我哋唔能夠停落嚟，我哋唔能夠繼續做我哋做嘅事情，只係偶爾做啲清理。喺法律頒布後清理東西，而且係必須要我哋採取嘅措施。咁咧，而家候選人將續係總結嘅陳詞嘅。我哋將顛倒開頭問題嘅順序，所以咧先從 Simpson 先生開始。所以咧，正如我所講咧，我係一個終身嘅我喺17歲嘅時候加入咗社會主義運動。我嘅政黨社會主義工人黨係個行動嘅黨。我哋有解決工人階級面臨嘅問題嘅實用路線。我哋有一份每周出版嘅報紙，我為佢贊稿，叫做 Militant， 可以喺 militant.com 同埋 Hagenberger 路係675號接近屋倫大球場嘅辦公室嗰度咧係在線閱讀。我哋黨成立於1938年。
自從40年代以嚟啦，我哋一直喺參加全國嘅選舉，因此我哋係一個致力將我哋嘅綱領置於工人階級之前，並且領導起嚟，等工人階級喺美國壟斷權力嘅同喺美國壟斷權力嘅政黨民主黨同共和黨係決裂嘅政黨。我認為工人階級需要組建自己嘅政黨，一個以工會為基礎嘅工黨。現在我嘅支持者喺聖荷西支持聖荷西嘅 ATU265 工會，個工會正在罷工，反對嗰度嘅交通系統，要求得到體面嘅加薪，以保護佢哋免受通貨膨脹嘅影響。我認為我哋需要喺所有工會合同裏邊加入生活成本上升、自動調薪嘅係條款，並且結束我哋獲得嘅社會福利。多謝。多謝劉先生。我喺多個城市、多個縣同埋多個係州擁有房產。當我教人哋點樣購買房產嘅時候啦，好吧，我會咧係將要用到現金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必須做嘅，所以我要教人哋點樣致富。佢哋會用現金買房，唔再有嗰啲負擔唔起嘅嘢，並唔係佢哋甚至冇資格得到嚇。並且唔係佢哋冇，甚至冇資格。呢個將係直接現金，我會講俾人哋知你點樣正確方式去做。好啦，唔該 Web 女士，再次感謝大家今天呢係下午參加係我哋同樣呢，我想呢係我哋係邊個正係我哋喺29街同埋 West 街呢開始嘅早餐計劃，為全國提供咗食物。如果我哋能夠養活呢個國家，我哋就能夠養活我哋自己城市嘅人們。Swing Marketplace 市場咧係 Preservation Park 保存公園咧係經濟振興嘅主要例子。我曾經任職東灣亞裔本地發展公司，佢喺全國範圍內被用作模型。當我喺底特律、紐約、西雅圖嘅時候，我簡直唔敢相信，佢哋實際上喺度研究屋崙喺呢度用嚟重建我哋嘅 Swing Marketplace 市場嘅模型。我相信你都喜歡佢。佢運用咗藝術同埋文化，上面呢係 Swams Marketplace 呢個係合作社嘅生活，然後圍繞着小商業嚟構建。全國各地嘅城市都係使用我哋嘅模式模型。最後我想表揚一下我嘅兒子 Ocean Orleo Clay。12年前我喺呢啲住房間裏邊呢，佢喺我懷裏啦。當時我係社區警務諮詢委員會共同主席。然後咧，當我關注 HH 提案嘅時候，我個仔呢，我所有孩子都係我做呢個工作嘅原因。我哋有責任為我哋下一代播下種子，為可持續更光明嘅未來播下種子。我能夠做到，我哋應該必須咁做。佢哋活該，我哋嘅老人應該得到保護。Swinny 女士，我哋需要更多咁表揚同埋提升屋崙嘅女性。儘管女性佔屋崙人口超過一半以上，但係我哋仍然必須為同工同酬、兒童保育同埋一條唔會將我哋嘅細高高踭鞋咧折成兩半嘅街道同埋行人啦而奮鬥，行人道而奮鬥。我想關注嘅另一件事就係藝術，因此我哋可以為屋崙嘅藝術提供資金嘅一種方式，可能係專注於屋崙嘅電影製作激勵計劃。我曾經喺三藩市嘅 Matrix 參與過好多電影製作，之後亦都參與過其他製作。然後好多大嘅製作公司唔想再去三藩市，因為咧三藩市太貴啦，太排他性啦。我哋可以為屋崙咧成立一個包容性嘅電影製作場所，等屋崙人可以為電影同埋電影中睇到佢哋城市感到自豪，將會帶來好多生意，並且有助於資助學校嘅藝術活動，成為實現嗰啲活動嘅資金來源之一。我哋可以做另一件事，係專注於城市嘅更多嘅喜劇，為藝術提供更多資金。我提到我有一家技術公司，佢咧係從事主辦喜劇節目，創始人咧就係會係撰稿喜劇演員同投資者，以有趣嘅方式對佢哋進行拷培拷問並且給出簡述嘅反饋。因此我哋可以喺整個屋崙都有呢個諗法，將商業同喜劇融入城市一種方式。我哋需要喺屋崙同藝術裏邊咧更多同女性合作。謝謝，唔該你係 Taylor 先生。感謝聯盟以及本活動嘅其他贊助機構。呢個論壇對我哋嘅包容式嘅民主絕對至關重要。我係 Lauren Taylor， 我係一名工程師、前市議員。
父親喺度撫養成長嘅第4代屋倫人。作為一名專業嘅問題解決者，我喺市政廳以外同埋進入市廳後咧，解決咗困難同埋棘手嘅複雜問題。我準備好着手以所需迫切性參與同埋解決我哋最艱巨嘅挑戰。當86000名屋倫人投票罷免我哋嘅前市長同埋斥責過去失敗嘅政策同做法嘅時候，佢哋喺度發出迫切嘅呼籲。我必須迅速前行，否則我們將失去我們嘅居民，失去我哋嘅企業，我哋將會失去收入。係嘅，屋倫係一座了不起嘅城市，但係我哋面臨挑戰，必須迅速解決，以避免破產嘅可能性，避免我哋失去對未來嘅控制。我好高興能夠站出嚟，而我知道屋倫人應該得到服務嘅方式，真正為我哋嘅城市服務。喺本屆政府嘅領導下，我哋將減少暴力犯罪，將啟動當地企業清理我哋城市中空置破敗嘅地塊，確保我哋嘅外觀符合我哋嘅價值，並要求他人以相同嘅方式對待我哋。屋倫將不再係其他城市嘅垃圾場，這對我哋嚟講將唔再係一個困難挑戰，將是我哋嘅亮點。感謝，非常感謝。Pensioner 女士，首先呢，我要感謝聯盟俾我呢個機會係進行我哋嘅討論，呢個好重要，呢個涉及到我作為市長咧係將要引進嘅事情啦。即使我哋需要同屋倫人民進行更多嘅對話，就好似我哋需要市民會議一樣嚇，佢哋可以嚟呢一度真正對市長咁講，對市會咁講，佢哋喺度想啲乜嘢，我哋應該係點樣解決？呢個涉及到係一個基本問題，因為我認為所有呢啲問題都唔係單獨嘅問題，歸根結底啦係 A。如果你想以一種哲學嘅方式嚟睇呢啲問題咧，係乜嘢令到我哋得以按造物主上帝嘅形象，擁有一個奇妙嘅頭腦嚟做好事？呢個就係乜嘢問題？唔係呢個為咩嘢問題？唔係錢，而係關乎創建各個行業、技術工作、製造業、藝術。你可以睇到下一代真正通過呢啲方式蓬勃發展。我認為咧，這對屋倫嚟說咧，意味著一個機會可以真正成為全國其他地區嘅偉大榜樣。因為如果我哋能夠解決屋倫嘅問題，就唔會有任何問題。同我哋處理呢啲問題嘅方式唔同。如果我哋以不同嘅眼光嚟看待，我哋想將屋倫帶到去邊度去呢？咁在座每一個人咧，每個傾聽者咧，都想把屋倫帶到嗰度去。如果我哋採取呢種方式，就係美國嘅制度方式。呢個就係我會咧同特朗普政府合作，因為嗰個係佢需要嘅。你需要你去嗰度完成工作。呢個就係點解我會提出係政府效率部嘅概念，因為我需要一些大嘅嘢咧能夠快速清理。唔該 Grapple 女士。我叫係 Christine Grapple 總裁，我指嘅係商業同政府。我哋需要振興我哋屋倫嘅經濟，我哋必須為屋倫人提供實習同發展嘅機會，以面對我哋嘅屋倫建立更多不斷增長嘅繁榮商業同流利嘅係財富，以便所有鄰里都有機會。我哋必須喺指定嘅預算當中保護我哋嘅公共安全。我哋必須有一支強大嘅警察部隊，必須有一個強大嘅消防部門。我哋必須繼續為7月嘅警察學堂制定計劃，以保護我哋嘅警察部隊免於加咗班咧，又攞唔到足夠嘅加班費。此外咧，作為藝術家咧，我仍然需要應對同埋處理好咧係屋倫大球場。呢個意味住咧係我哋可以擁有係音樂會嘅場地。或者我哋可以建造更多嘅可負擔房屋，或者喺呢個 Oracle Arena 咧係旁邊咧係做綜合嘅發展。此外咧，我想最後咁講，願屋倫嘅力量與你同在。唔該，係呢女士啦。係嘅，等我再一次表達謝意，再次感謝婦女選民聯盟咧同我哋嘅贊助機構。以及呢個重要嘅論壇嘅所有候選人，作為裏面嘅市長，我將努力應對公共安全、住房、良好治理同埋我哋嘅預算等等嘅挑戰。我召集過一眾領袖，鎖上大門，帶領談判，將事情做好，解決咗好多問題。作為你嘅市長呢，我將使呢個城市走上正軌，以保持我哋為所有人建立一個清潔、安全同埋繁榮嘅城市嘅願景。
並推出呢座城市所擁有嘅巨大機遇。我將利用我嘅影響力同埋人脈嚟說服投資者喺屋倫投資。係嘅，呢場公共安全危機必須得到控制。作為你哋嘅市長，我將控制住佢。我係記憶所及近年嚟唯一一位得到最廣泛嘅民間領袖同埋居民聯盟支持嘅候選人，包括勞工同埋商業、租戶同埋房東在內7名前市長同埋市行政官。你哋中嘅許多人都知道我係一名鬥士，即使我係唯一一個咧，我都會堅持自己嘅立場。我唔認為屋倫已經崩潰，或者對州聯邦政府或者縣造成咗虛耗。屋倫理應得到我哋應得份額嘅稅款。我將每一天咧都為屋倫而戰，為種族同埋經濟平等而戰，作為你哋嘅市長，等你哋嘅選民理應得到嘅服務而戰。我必須恢復對政府嘅信任，並且講出我哋當前危機嘅真相。我係必須一齊做呢件事。多謝。Robinson 女士，唔該，你邀請我。自2009年以嚟咧，我一直喺商業同埋公共政嘅交叉領域度工作，擔任一個區域商業集團嘅係治理副總裁。我係一個非常合格嘅候選人。你睇，我一直喺政治嘅幕後工作，以至於我咧係真係唔係太過喜歡政治。我認為政治係我哋喺屋倫面臨一個重大問題，所以我認為呢個城市需要一個了解政治嘅人。呢個人知道點樣駕馭政治，並且咧擺脫佢對我哋所有人生活一啲問題嘅影響。你知道問題好多時候咧都係解決方案，所以呢啲事情咧唔係一夜之間發生嘅。我哋必須追根溯源，我必須將佢睇咗係唔僅只係解決問題，而係一個難得嘅機會，可以係為屋倫市做出重大行動，甚至重新定義我哋係乜嘢。就好像話咧係我哋真嘅唔能夠喺其他任何時候等呢啲政客一起工作嘛。好，佢哋唔會喺順境度一齊工作。但係佢哋會係互相捅刀子，玩政治遊戲。但係而家咧喺危機中，每個人都必須共同努力。所以咧，不僅僅係我哋遇到咗危機，然後我哋必須增加收入，而我哋必須重新識別咧喺呢個城市，並且建設我哋想要嘅未來嘅屋倫。我哋有一個巨大嘅機會嚟建設我哋所有人都希望嘅未來城市嚇。我認為我哋需要做嘅不僅係讓我哋擺脫生存模式，需要大膽思考我哋係邊個，我哋係想邊個方向去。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城市，所以再次感謝你邀請我。非常感謝我代表婦女選民聯盟同我哋嘅社區合作夥伴們。我要感謝各位候選人今日嘅參加。我哋要感謝各位聽眾前嚟咧係會見候選人，並且提出深思熟慮嘅問題。本論壇將在 KTOP 上重播，並喺婦女選民聯盟嘅網站上發布。屋倫婦女選民聯盟嘅網站IWVOAKLAND.org 同埋係 YouTube 嘅頻道上邊，有關候選人同選票提案更多資訊，請訪問聯盟嘅網站。婦女選民聯盟嘅成員親力親為，為捍衛民主並且賦予選民權力。雖然我哋從不為選民背書，但我哋直接參與無數重要嘅議題嘅討論，以保持我哋嘅社區強大。如果你想加入各位男士同女士嘅行列參與，幫助讓民主對每個人都行之有效嘅話，要加入聯盟係好易嘅事。我係鼓勵你訪問個網站或者前往大堂嘅桌子。多謝，請記住阿拉美特縣嘅選舉日係4月15號，每個選民都會收到一張選票。你可以喺屋倫周圍嘅投票中心提前投票，或者通過郵寄方式投票。請填寫選票並確保已經喺信封外面簽字。通過美國郵政寄回，無需郵資，或者你可以將投遞到屋倫周圍嘅好多投遞箱中嘅任何一個。請鼓勵你嘅家人、朋友同鄰居投票。喺屋倫，如果你錯過咗3月31號嘅登記截止日期咧，你可以有條件親自到選民登記處或全縣眾多投票中心進行臨時投票。喺 acvote.alameda.county.ca.gov 了解更多資訊。我哋嘅論壇到此結束，感謝你嘅光臨。